今年係馬年㗎嘛，點解係即係馬年咧？我哋講咗即係咁多嘅時候，其實咧有機會今年唔係馬年嘅。其實咧喺我哋古代嘅出土當中咧，其實有另一個版本嘅，有啲嘅版本咧係寫個鹿字嘅鹿嘅，所以可能係鹿年。哇！指鹿為馬喎，真係。係，有啲人就話會唔會係關指鹿為馬事咧？咁有啲人話會唔會係寫錯字咧？個鹿字同個馬字，即係古文字上面有啲地方都係相似嘅一個結構咁樣，所以有啲人咧就會係咁樣講。但係頭先即係開始唔單止係呢個馬年咯。啟明頭先開始講話點解會有龍嘅咧？其實有啲嘅即係出土文獻裏面記載咧，係講緊蟲年，一條蟲嗰個蟲，咁啊爭好遠啦。呢個聽過。咁所以咧就係啦。咁即係你如果你話我屬龍好威喎咁樣，咁如果有啲版本如果你即係走偏咗歷史少少咧，咁你可能就係屬蟲啦。咁就啲即係唔係幾好啦呢件事。大家好啊，翻嚟學識開咪，我係主持江啟明。Hello， 大家好，我係 Hugo。喂 Hugo 啊，馬年喎今年，咁啊馬年唔知有啲咩適合嘅祝賀說話你諗到嘅咧？哇，呢個真係年年都要頭痛啊！即係你好似咧每年都要諗啲動物咁樣。咁馬都應該算係比較容易少少嘅啦，起碼即係正常少少。龍馬精神，馬到功成咁呢啲就即係喺古代嚟講咧，即係馬本身都係一個幾正面嘅形象啦，又跑得快，跟住咧又神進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呢一個係其中一種啦，亦都有啲係搞笑啲嘅講法嘅，即係馬上發達，馬上變靚，馬上變瘦咁樣。有啲人咧甚至話一變瘦一個馬咁樣，我見到有啲人寫揮春寫呢啲添。咁所以就諧音嘅似乎咧都可以楞落去呢個12生肖裏邊嘅。唔係，但依家都可以扭到係阿豬都變咗一啲好正面嘅嘢嘅。金豬啊，靈豬啊，係啦。即係大家豬就金嘅，猴就靈嘅。嗰啲創意都幾犀利啊！即係可以將好多呢啲12生肖嘅動物咧，就聯繫到我哋文化裏邊嘅一啲即係正面嘅嘢啦。咁樣咁祝賀嘅時候就大家將啲正面嘅説話講出嚟咁樣。咁就，但係咧，我諗我哋今日咧比較想去同大家傾下咧，就係其實即係呢個12生肖係點嚟嘅咧，咁樣嚇。咁所以其實Hugo 啊，或者可唔可以先問一問你，即係其實喺一般而言咧，民間嘅理解咧，12生肖咧，我又覺得即係好多時都聽到有啲嘅好即係我細路仔嘅時候聽嘅一啲嘅解釋。其實都的確係即係12生肖呢一個咧，因為細個咧，我哋應該都要即係學啦。唔知大家有冇即係背過究竟係個順序係點啊？或者咧可能呢啲小朋友嘅繪本故事咧，都會講下就係12生肖係點嚟嘅咧咁樣。我哋即係講即係民間之前咧，我哋先簡單講少少就係咧，其實喺東漢嘅時候咧，係開始有呢種即係動物啊，同埋呢啲嘅好早嘅對應嘅，冇錯。咁但係咧，佢哋嗰個即係故事咧，就冇乜故事性嘅。真係咧嗰啲即係天文學家或者嗰啲研究即係文化嘅人咧，可能咧佢哋有啲術數咧就去對應嘅啫。但係話俾小朋友聽咧，當然你唔可以咁講啦。大家要學12生肖嘅時候咧，可能都會聽過一個故事咧，就係講呢個玉皇大帝咧就搞呢個渡河比賽啊，有條河大家要過去嘅咁樣。咁聽到玉皇大帝都知道咧，呢個應該係比較後期嘅。玉皇大帝冇咁早出現嘅，其實咁咧就係講咧就好多動物咧就一齊去參加呢個比賽啦。咁啊跟住咧就即係各展所長啦。老鼠細隻咁點渡河咧？咁啊坐喺個牛嗰個頭嗰度咁就可以渡河啦咁樣。咁呢個故事咧亦都有一個好搞笑嘅位咧，就係講緊話即係解釋點解貓咧唔喺12生肖裏面，同埋點解貓會捉老鼠。就係因為咧隻老鼠咧就拱咗隻貓落水，隻貓咧就唔識游水，所以咧佢就游唔切過去，咁咧就變咗咧就12生肖當中咧就冇咗貓，然後咧貓就成世咧就捉老鼠啦咁樣。一次嘅故事咧就解釋好幾樣嘢添，咁所以都幾有趣嘅呢個即係童話故事咁咯，當係。係啊，即係我又覺得即係另外細個嘅時候都有好多時啲人問就咁點解會有龍嘅咧？咁啊其實好奇怪噶嘛，即係你其他嗰啲都係真嘅動物，咁啊係唯獨是偏偏就加隻龍落去咁啊，即係似乎呢個12生肖嘅呢個概念咧都即係我諗我細個嘅時候都已經有質疑咧，係咪真係有啲夾硬嚟咧？即係點解會揀呢12隻動物啦？點解係呢12隻動物啦？係咪必然嘅咧？咁啊，但係通常咁樣問嘅時候咧，即係啲父母輩啊，咁佢哋通常就會話係咁啊咁噶啦，即係或者就會再拋翻呢個咩玉皇大帝嘅嗰個故事俾我哋噶啦。係，冇錯。咁但係即係我諗細個嘅時候聽咧12生肖，唔知你有冇呢個感受？即係咧我自己屬猴啦，咁啊，所以咧成班咧好似成年啲人咧就你哋呢班馬騮仔啊點，係嗰班咧做乜咁啊，好似咧有個即係少少身份認同咁啊，都即係我哋就係屬猴嘅咁啊。隔咗幾年之後咧，可能例如我邊個長輩咧佢係屬猴嘅咁樣，咁好似咧就即係無形之間又即係楞到啲聯繫咁啊。咁所以小朋友都覺得都中意嘅呢樣嘢。咁但係即係我哋如果去諗呢個問題嘅時候就咁點解係猴啊？點解係龍啊？點解係呢啲生肖咧？咁啊，其實又唔係咁一定喎，因為我哋如果睇嗰個即係生肖嗰個故事，玉皇大帝嗰個故事咧，其實唔同地方都有唔同版本嘅。
雖然咧，我哋要追溯翻起嚟嘅時候咧，其實冇古籍咧去記載嘅，即係古籍就冇話貓捉老鼠咁，冇呢個文言文嘅，可能我哋要自己寫翻出嚟啦，就暫時冇嘅。咁我哋聽過咧就係越南有個即係傳說啦，有個故事咧，就同即係我哋講以前細個聽個版本係幾唔同嘅，就係因為即係越南咧佢嗰個12生肖裏邊咧就冇兔仔嘅，咁佢咧就係有貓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老鼠咧擁咗隻貓落水之後咧，越南嗰隻貓係識游水嘅。中原地區唔識嘅喎，咁所以佢就游得切過去，都攞到第4，老鼠攞第1啦，咁但係隻貓都攞到第4，咁所以就取代咗呢個兔仔咧，就即係成為咗12生肖之一咁。咁呢個當然都係一個後設嘅解釋啦。咁有啲人就話越南因為嗰度都係多啲即係冇乜兔仔咁可能個即係農耕文化、森林啊嗰樣嘢唔同咁樣。但呢個都反映咗一個幾有趣嘅即係故事解釋嘅。係啊，你呢個解法就有幾有趣，我未聽過吓，但係就即係我就都好早就知道，其實就越南佢哋嘅嗰個12生肖咧，就同我哋所一般認知嘅12生肖係有少少唔同啦。咁啊，包括就係兔仔係變咗貓啦，咁佢哋好似就係即係牛咧就變咗係水牛啦咁樣。咁所以越南就有咁樣嘅情況咁啊。咁你話係咪越南就係特例咧？咁其實原來又唔係淨係得即係中國呢個版本同埋越南呢個版本嘅，即係有好多嘅其他地方一啲嘅少數民族啦，尤其是咁啊比較上係多啲唔同嘅版本嘅。譬如話喺藏文化咧，即係西藏文化咧，佢哋好似又會將雞咧就會叫做鳥嘅，即係變咗雀仔咁樣。咁啊泰國咧，佢哋因為有比較多啲即係啲佛教嘅，可能係一啲神佛嘅一啲嘅角度咧，咁啊將嗰個龍咧就變成咗佢哋嘅嗰啲神嘅即係啲叫法咁樣。佢神靈咁啊，然後係啦，泰國仲有即係泰北又有啲唔同嘅，因為佢泰國多大笨象，咁佢哋好似又將個豬咧有啲地方咧就變咗做象。即係象年咁樣，我哋會覺得好怪喎，咁啊象年咁樣，咁啊仲有啲彝族咧，就係即係啲少數民族咧，咁仲有好似佢哋會有蜥蜴年啊、鱷魚年啊咁呢啲嚇，咁啊所以其實係似乎好多唔同文化咧，都按照住佢哋嘅嗰個所身處嘅地方咧，去想像一啲嘅動物嚟去代表嘅時候咧，都揀咗佢哋能夠見到、能夠接觸到或者能夠想像到啦，即係譬如龍咁啊，好明顯係想像到出嚟嘅一啲動物咧，就喺佢哋文化度咧就衍生咗出嚟。咁啊，所以就明顯就見到咧，就並唔一定係我哋細個所講係呢12隻動物必然嘅一種咁樣嘅類，即係一個嘅定位咁樣嘅。冇錯，即係呢啲對應其實都即係好在地化嘅。其實即係你去到好似麥當勞咁啊，傳到過去，即係你都要整個粥啊，你都要整個素食包啊。冇錯。12生肖去到唔同地方咧，似乎即係佢個結構咧，有啲都係好相近嘅。咁你會估到佢應該係同一個來源嘅。咁但係即係例如你話越南咁啊改咗兩個咁樣，跟住泰國又會有啲嘅改動咁樣，咁就其實好因應翻佢哋究竟接觸到啲咩嘅動物去即係改啦咁樣。頭先咧，啟明講到咧就係彝族咁樣，我哋其實上一次咧都講過，就係話彝族有一個所謂10月曆啊，佢個曆法又好唔同啦。跟住咧佢第一隻嘅動物咧，佢係老虎嘅，係老虎先嘅咁啊。OK，咁係啦。咁佢第2個月咧都係好少見嘅，就係嗰啲即係水獺，係咁又係少見嘅咁啊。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好多佢哋會見到嘅嗰啲動物啦，咁就係成為咗佢哋嗰啲標示嘅方法。彝族嗰個仲有趣，因為咧佢12生肖即係或者叫做10隻動物啦，佢哋嗰個叫法咧唔係淨係喺年嗰度嘅，月同日都係用嗰個動物嘅，所以即係第一年嘅1月1號咧係虎年虎月虎日咁樣嘅，所以都即係呢個有一啲咁嘅文獻記載，所以就變咗佢哋嗰個分法咧，嗰個動物嘅應用就即係更加多啦。咁但係我又會咁睇嘅，即係其實呢個嘅12生肖咧，對於民間嘅人嚟講咧，都係一個幾有實用價值嘅一個工具。即係撇除唔講話，即係攞嚟去咩睇下運程嗰啲啦嚇，咁都實用嘅，都有啲價值嘅。咁但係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喺嗰個幾年記事嘅嗰個嘅一個用途嘅。咁我哋上一集嘅學識開咪咧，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就係嗰個正朔嘅一啲嘅討論啦。咁大家即係如果有睇歷史嘅咧，睇中國歷史就知道咧，即係啲皇帝咧好鬼煩嘅，成日咧就改朝換代，就要改年號咁啊，不特止咧，即係尤其是譬如好似漢武帝咧，我印象咧，哇！即係過幾年佢又改一個年號，過幾年佢又改一個年號，仲要佢又唔係 regular 嘅，即係你話啊，我今年我都唔知即係乜痕咧，咁我又要改一個年號，咁全個中國家嘅人咧又要跟住你去改喎。你諗下用呢啲咁嘅方法嚟去幾年咧，喂真係好鬼麻煩㗎。
嗰啲皇帝紀年其實基本上係同嗰啲紀念日冇乜分別嘅。今日我哋開心咁啊，改個年號咁啊。今日有啲咩災難，我哋又改個年號咁樣。咁同你即係 Facebook 成日可能講下就，我要呢日要記住佢咁咧，咁就改一個年號咯。其實係啊嚇，咁所以其實就民間就有呢個嘅即係12生肖嘅紀年咧，其實就係一個我會話，起碼喺古代嘅社會嚟講，呢個都係一個進步嚟嘅，因為咧我哋就變相可以喺即係抽離咗呢一個嘅一啲嘅政權上邊嘅一個嘅影響力，令到咧佢哋有一個叫做客觀嘅一個12生肖嘅循環。咁咧，如果我講馬年咧。你邊一個馬年啊？咁5個馬年之前啊，即係5個 cycle 之前啊，咁即係60年啦，咁樣即係用咗一個咁樣嘅紀年嘅方法咧，其實係有一個即係民間又容易明，係咪？即係啲動物啫嘛，咁就算啲識字唔多嘅人咧，你講隻動物，咁佢就已經知道你講緊係邊一年咁樣樣。咁就比起你用啲政權嘅嗰啲年號嚟去紀年咧，哇！真係你冇翻個學歷，你都幾難去記得究竟即係呢個年號係邊一年咯，咁樣樣嚇。都冇錯嘅，其實呢樣嘢，即係當然啦，我哋可以話其實有兩套版本並行。除咗你話嗰個年號同埋呢一個即係我哋講生肖嘅記錄之外咧，其實喺民間同埋即係文人之間咧，其實我哋稱呼嗰個12生肖都會唔一樣啦。因為我哋今日咧可能都會講甲子年咁樣，咁咧就係講緊呢個天干地支。咁呢個咧就比較文人少少嘅講法。其實喺即係東漢嘅時候咧，會去或者再之前咧，其實都一定一早咧就有天干地支。由商代嘅時候咧，已經下商嘅時候咧，已經有甲骨文裏面咧已經有記載嘅啦。咁所以咧就淨有一個好完整嘅即係好似日曆咁嘅東西嘅。咁不過佢記載嘅即係方式或者記載嘅內容就唔完全係紀年啦。咁但係咧，即係去到東漢之後咧，慢慢嗰啲知識又會再往下，亦都有加好多術數嘅嘢之後咧，佢哋就即係用咗動物呢樣嘢。即係又唔可以話佢哋真係完全係睇晒民間嘅，咁難明你甲乙丙丁即係子丑寅卯咁，你應該唔識噶啦咁樣。可能而家好多人都要讀翻呢個即係天干地支，我覺得我都唔係好識讀啊。即係每年都查一查，究竟呢個點讀嘅咧咁樣。好多人都係咁啊。咁你用咗個生肖就好啲啦咁啊。咁但係即係嗰啲文人就唔係淨係睇出嗰啲民間係你唔識讀嘅。其實佢哋就係即係佢哋對應咗好多嘢㗎，唔係淨係對應動物嘅。可能佢哋會對應埋顏色啦，例如佢哋可能係講緊例子，咁可能對應春天，對應青色，對應口味咧就係酸嘅，跟住啲音樂咧對應乜嘢音咁樣，咁所以咧就有好多嘢對應。但係大家都記得嘅咧就係動物，動物就比較清楚啲啊嘛。如果你每年話今年係青色年咁啊，下年咧就黃色年咁樣，咁啊冇咁好嘅。所以生動啲咧，即係動物呢一個就即係喺民間度就即係攞咗個地位咁咯，其實係。係啊，咁所以其實就我哋可以講下呢個天干地支嘅呢個紀年嘅方法咧，其實亦都係有頭先嘅嗰個作用。佢係一個好客觀，叫做係雖然啲叫法啲用字係比較深啲啦，我成日覺得點解揀啲咁鬼難讀嘅字咧？咁但係嗰個背後嘅嗰個數學嘅理論咧，其實就非常之清晰、非常之邏輯、非常之客觀嘅嚇。即係呢度可能同大家講解多少少啦，就大家唔知唔知就係即係天干就係指緊有10個嘅十個啦嚇，咁啊，然後呢個地支有12個咧，咁佢第一個咁就係甲同埋子，咁就變成咗咧第一個喺呢個嘅大 cycle 裏邊嘅第一年咁樣樣，咁一路數落去咧，佢就係一路褪落去嘅，咁褪到咁但係天干有10個，地支有12個，咁所以褪到第11年嘅時候咧，佢就要又翻去甲噶咯喎，咁樣嗱，咁樣褪法嘅話咧，其實就會褪到第60年之後咧。就會再翻嚟甲子噶啦嚇，咁所以我哋就會有陣時會話一個甲子就係60年咁樣樣嚇，咁啊呢個60年作為一個循環咧，呢一種咁樣嘅中國古代記事方法咧，就俾到起碼俾到啲歷史學家啦一個幾好嘅一個記認啦，而且佢係一個好客觀60嘅一個 cycle 嚟嘅嚇，咁呢種咁樣嘅因為10啊12啊有冇特別？係啊呢個60呢個 cycle 又好有趣喎，你講起嚇，即係其實12。60呢啲咧就唔係淨係中國獨有嘅，即係嗱，首先我哋知道西歷都係12個月啦，咁原來其實係喺好早嘅最早嘅一啲嘅天文嘅一啲嘅觀察嘅一啲嘅民族咧，巴比倫啊呢啲咁樣嘅近東嘅文化咧，佢哋都係用呢啲嘅數字咧嚟去計算佢哋嗰個嘅曆法嘅。咁我諗真正嘅原因就好難去考究啦，但係其實我哋都可以從一啲旁證嚟去估計嘅，即係包括就係12其實就因為我哋都好清楚知道咧，就係大概嚟講咧，一年係有12個月嘅。
咁呢啲佢哋如果佢哋只要比較謹慎啲去做一啲嘅觀察嘅話咧，咁就會知道好似12呢一個數字咧就幾吻合到我哋去計算，因為大家即係呢樣嘢又要好合理嘅，即係對於古代人嚟講咧，即係佢哋冇錶冇成噶嘛，最免費最方便嘅計時嘅工具嘅儀器。就係你抬頭望天啦，夜晚咁去或者日頭咁去，太陽啦。咁佢哋就好即係所以古人係好重視天文嘅，好重視嗰啲睇天嘅嗰啲技術咁樣，咁所以就12啦。咁60咧又有一啲嘅，我會話喺數學上邊啦，呢個就即係一般而言，我哋就會話數學上邊就好有用嘅，因為咧60呢個數字咧，其實佢除得盡噶嘛，好容易除2、除3、除4、除5、除6。都可以除得盡咁樣，咁所以古人咧就好似似乎咧都揀咗12啊、60呢啲作為一啲嘅，譬如話我哋今日我哋都好習慣嘅時分秒，我哋都係除以60咁樣。雖然中國古代就去到即係時以下咧，就冇一個比較即係古代就冇一個咁樣嘅準確嘅一啲分法啦。咁但係就一般而言，我哋都知道除12個時辰啦，一日咁樣嚇，都係一啲比較上習慣用呢一啲嘅數字咧嚟去記時咁樣樣咯。頭先講到即係話，即係中國古代其實佢嗰個記時咧，可能冇咁準確，冇去到咩時分秒，咁嗰個就好後期啦咁樣。咁其實即係最初咧，我哋講呢啲即係天干地支嘅時候咧，就唔係攞嚟幾年嘅。其實佢係本身咧就係即係攞嚟幾日先。我哋而家甲骨文見到嗰啲咧，其實佢就會講咧占卜嘅時候咧就話呢個咧係甲子日，或者咧呢個係乜乜日咁樣。咁所以咧就係攞嚟標示佢係即係邊一日嗰個情況。後來咧先至去推去做即係講年啦，同埋講月咧都可以用呢一個系統咁樣。咁所以就即係我哋可以知道嗰個即係源頭究竟喺邊度啦咁啊。咁同埋頭先咧又講到就係話點解用呢啲咁複雜嘅字咧？咁其實佢都有解釋嘅，即係雖然呢啲解釋咧有啲咧都係後人去做出嚟嘅，即係或者由後人去加上去啦。例如咧，喺呢個嘅史記裏面有記載啦，或者其實佢史記都係參考咗一啲即係春秋戰國嘅即係古代嘅文獻。例如話佢話子我哋話即係呢個地支嘅子，咁係解咩咧？佢話子咧就滋也，係滋養、滋潤嘅意思嚟嘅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同呢個即係春天開頭嘅嗰個嗰個氣象咧就相應嘅。跟住咧同天子咧點樣去滋養萬民咧又相應嘅咁樣。咁呢個當然咧就即係應該就唔係子呢個字本身嘅嗰個定義啦。咁但係咧佢哋就會即係加好多呢啲延伸嘅人事啦或者天文嘅嘢咧去講嘅。仲有一個講法咧就係除咗我哋講話天干地支之外咧，其實亦都有一個講法就係話係十母12子啊。咁就係即係嗰個係母同子嘅關係嚟嘅。十嗰個係主要嘅。我哋其實干支都係呢一個嘅關係嘅，即係干其實咧我哋就係講緊樹嘅幹啊。枝就係枝葉、枝條咁樣，咁所以就係用一個做中心，跟住咧其他去引申出嚟，咁所以就有好多呢啲即係對應嘅解釋去解釋點解天干地支會係可以即係做到咁樣嘅配合，然後咧就做到即係你幾時幾月幾日嘅狀況咯咁樣。係啊，即係你講起頭先話呢個用天干地支嚟去記時咧，其實我會話即係中國古代呢一套嘢咧，都算係相對嚟講係有幾先進嘅。即係你諗下，其實我哋成日都會依家聽有陣時算命嗰啲就話時辰八字咁樣，其實就係所謂時辰八字咪就係即係年月日時嘅就係時辰咁就俾我只要咧一個人咧俾你8個嘅天干地支嘅字咧，咁咧就可以好準確就可以話俾我聽原來你係喺邊一年邊一月邊一日嘅邊個時辰咧就出世嘅咁樣。咁你話究竟點解即係中國古代其實又冇再細分即係其實都有嘅，不過就唔係咁民間就好少可用咧。呢個就都可以科普少少嘅，即係其實咧你唔係淨係中國嘅，即係往往喺古代社會咧，其實你唔使咁準確嘅，即係你點解要咁準確咧？就係因為當我哋嘅嗰個日常生活咧，要去到一個地步就係我哋講緊即係爭分奪秒噶啦，即係好多嘢咁樣。其實幾時咧，即係據即係喺英國嘅社會咧，幾時開始咧，真係對於嗰個時間即係分鐘同埋秒咧，係作為一個咁重要嘅一個元素去擺埋成為一個即係大家日常生活會用嘅一個 habit 咧，其實就據說咧就係同嗰個火車出現有關嘅。即係火車咧，即係我哋就今日就好多時譬如，不過英國就唔係好準時啦。即係搭地鐵，我哋香港就好好嘅。即係老實講，我就唔會睇 timetable 嘅。即係你行落去，
miss 咗就算啦，等下一班，因為下一班可能1分鐘2分鐘嘅啫嘛。係咁但係古代即係開頭嘅啲火車就大鑊啦，你真係 miss 咗嗰班車咧，你即係可能等一日你先有下一班咁樣噶嘛。咁所以咧，當嗰個嘅即係時分即係你搭火車呢啲咁準確嘅嘢，你要去唔想 miss 咗嗰班火車咧，咁就開始對於嗰個嘅時間啦係好重要啦。而且呢度衍生出嚟就係其實就係因為火車嘅出現咧，令到佢哋嗰個嘅 time zone 啊，即係我哋依家今日就即係大家身處唔同嘅時區啦，係咪？我同Hugo 身處唔同時區，嗰個 time zone 成個呢一個對地球嘅呢個我喺呢個國家，我就要跟呢個時區，佢喺嗰個國家就要跟個時區嘅呢啲概念咧，就開始變得喺日常生活係更加多出現下，咁就從而變成咗一個即係普遍用嘅一個概念下，就唔係古代冇嘅，古代都有一啲比較細分嘅，即係中國古代都有，西方都有，但係就比較上係集中喺啲即係天文學家攞嚟去計算啲嘅星體嘅運動。咁嗰啲人咧就叫做即係象牙塔裏邊玩嘅一啲嘅要好準確嘅計算咧，先用到民間你講個鐘頭，即係西方可能講鐘頭，即係中國講時辰咧，就差不多都夠啦咁樣樣咯。都係嘅。其實即係如果講即係講緊東方文化裏面咧，可能比較想細分少少咧，佛教咧就會多啲嘅，即係佢哋嗰啲幾多毫秒啊，跟住你嘅須臾係乜嘢幾多秒啊咁樣，即係有啲人咧計翻出嚟嘅，其實都計到好細好細，但係佢計到好細咧，佢就唔係為咗計數嘅，主要即係起碼傳到入去即係中原地區嘅時候咧，佢就係想話俾你聽咧，其實呢個世界係可以分到好細，係一個哲學上嘅概念，就話俾你聽，時間係可以有好細嘅單位嘅咁樣。所以即係大家就知道咗，原來係時間可以分到好細，但係其實對佢哋嚟講咧就唔需要好準確咁樣去計算。呢個可能佛教都會有呢種嘅情況。我哋知道就係佢會攞嚟去即係記錄啲嘅時間啦，但係日常生活其實佢哋都係咪真係會用嘅咧？如果你講到即係好古代嘅時候咧，其實咧喺即係商朝係最古代咧，話甲骨文開始有天干地支嘅時候咧，佢哋除咗攞嚟講時間咧，仲攞嚟改名添㗎。其實嗰啲即係商朝嘅皇帝咧，佢哋咧就係用或者皇帝同皇后咧，其實都會用到呢啲天干地支。例如我哋可能比較熟悉嘅商湯咁樣，湯咧其實佢又叫做咧就係太乙太乙，咁就用乙呢個咧就係即係改佢個名。又或者咧，我哋知道嚟武丁咁樣，所以咧佢哋會教乙丙丁咧咁去即係記錄嗰啲即係皇帝嘅名嘅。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幾有趣嘅應用啦，咁樣。另一個咧就係佢哋好多時候咧，同今日有少少相似嘅，就係同一啲即係占卜啊，或者咧係講緊一啲即係推測未來嘅嘢咧有啲關係嘅。例如其中一種咧，佢哋咧就會攞呢一種嘅天干地支做一啲占卜咧，係講嗰啲捉賊嘅人咧，究竟點樣去捉到嗰個賊咧？咁樣去邊度可以捉到咧？咁樣都有關係嘅，又有呢啲應用嘅。或者仲有一個咧，我自己比較熟悉啲嘅墨子咧咁樣。墨子咧曾經有遇過一個咧，就係即係做嗰啲巫術占卜嘅人咧，佢哋古代叫做日者啦，咁就係觀測太陽、觀測星辰咧，去做一啲對現實嘅推想嘅。咁嗰個人咧就同墨子講就係話：嗱，你而家咧今日咧唔可以過呢條河咁啊！又關過河事，不過就同12生肖嗰個過河有啲唔同嘅。咁就係話咧，點解你唔可以過河咧？就因為呢一日咁咧就係天帝咧就喺度殺黑龍。咁所以咧，黑色呢個顏色咧，就同你咧又相沖，咁所以咧，你咧就唔可以過河啦，咁樣。咁墨子咧就話：我唔信呢啲嘢嘅，咁啊，佢咧就話：因為咧，如果你話喺甲日咧，或者喺就殺黑龍，喺月日咧，咁你又殺青龍咁樣，日日都有龍殺嘅話，咁你究竟係咪個個都唔可以行過河？咁啊，天下係咪仲即係大家唔可以流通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就反駁咗呢一個話：你講話某一日某一個人咧唔行得某條路咧，呢件事係唔合理嘅咁樣。咁所以就即係都有啲應用，亦都有啲人係反思呢種嘅應用咧，就係究竟係唔係最合適嘅咧？咁就有呢啲爭議喺度。喂，呢個故事幾有趣啊！即係我聽落咧，即係其實都幾現代係嘛？即係我比較即係信科學嘅人啦，咁啊好多時即係同住一啲即係中意講運程啊嗰啲人，即係有陣時都有類似嘅對話，即係我就會有陣時會即係有陣時抵唔住頸咁啊，會講一兩句駁翻咁樣嚇。咁所以如果即係大家去到話馬年啊呢啲咧，其實原來都除咗我哋去講起佢嗰個嘅運程啊之外咧，可以諗一諗翻就係其實呢一個嘅紀年嘅方法咧，都係有佢嘅一個歷史嘅起源，同埋佢有佢嘅價值喺度啦。頭先講到即係馬年嗰位咧，我都可以再補充多少少，就係我哋講話今年係馬年咁啊，點解係即係馬年咧？我哋講咗即係咁多嘅時候，其實咧有機會今年唔係馬年嘅。其實咧喺我哋古代嘅出土當中咧，其實有另一個版本嘅，有啲嘅版本咧係寫個鹿字嘅。
鹿嘅，所以可能係鹿年。哇！指鹿為馬喎，真係。係啊係啊，有啲人就話會唔會係關指鹿為馬事咧？咁有啲人話會唔會係寫錯字咧？個鹿字同個馬字，即係古文字上面有啲地方都係相似嘅一個結構咁樣，所以有啲人咧就會去咁樣講。但係頭先即係開始唔單止係呢個馬年咯。啟明頭先開始講話點解會有龍嘅咧？其實有啲嘅即係出土文獻裏面記載咧，係講緊蟲年，一條蟲嗰個蟲，咁啊爭好遠啦。呢個聽過。咁所以咧就。係啦，咁即係你如果你話我屬龍好威喎咁樣，咁如果有啲版本，如果你即係走偏咗歷史少少咧，咁你可能就係屬蟲啦，咁就啲即係唔係幾好啊呢件事咁啊，所以都有好多嘅版本或者好多嘅嘢咧，係即係好多歷史嘅巧合啊，某程度上先至會令到我哋今日咧就變咗有馬年嘅呢一樣嘢。甚至乎除咗頭先嗰兩個版本之外，仲有一個我覺得幾有趣嘅，就係我哋最初講嗰個即係越南啊，點解即係冇咗兔仔嗰個咧？亦都有另一個解釋嘅，就係講話即係呢個12個即係地支裏面咧，就係卯咧就係對應呢一個嘅兔仔啊。有啲嘅語言學家或者有啲學者咧，佢哋就話咧卯呢個字一傳咗過去之後咧，佢哋可能就聽錯咗啊，可能就變咗貓。卯同貓咁啊，好相似喎，咁啊唔知道究竟邊個先至係啱啦。咁所以但係我哋就知道啊，其實好多嘅嗰啲生肖嘅嘢咧，就係民間嘅傳說啦，好多嘢我哋口耳相傳，就未必可以即係咁精準咁樣去即係知道，咁就變咗我哋了解多少少呢種文化都係好嘅。係啊，好啊，嗱咁啊，今日即係認識咗多啲關於呢個12生肖同埋天干地支嘅一啲嘅歷史啦。咁啊，希望大家繼續留意住我哋學識呢個頻道啦。咁啊，同埋咧就係支持我哋學識下。咁我哋其實學識呢個頻道就係同我哋嘅學識嘅呢個網站上面有好多嘅課程咧，往往有好多嘢係相關嘅嚇。咁大家如果對想認識更加多唔同類型嘅知識咧，咁啊不妨嚟我哋學識嘅網站上邊去睇下有啲咩嘢可以俾大家咧去進一步咧去認識啦。嗱，咁我哋今集嘅學識開咪咧，傾到呢度啦，拜拜，拜拜。